咩啊？呢張啊，阿欣又俾我睇啊，真係搞笑！律師樓做嘅文員攞呢個真係律師嚟㗎，拗撚晒頭咯嚇，梯圖都冇。我勸阿煲煲，我一直喺個直播嗰度，我勸阿煲煲，我話唔好再搞啦，我話你揾食㗎，我話你唔同我啊，你咁樣抹黑我啊，同埋你全部咁樣講大話呢。第日啲觀眾對你係冇誠信㗎，你收手啦！佢做唔撚收手喎，仲喺度吹喎，跟住又吹撚到呢。我同阿峰係兩公婆啊，阿芝阿 jo 啊咁樣，又係好似哈佬嗰種呢，死唔撚認輸啊，喺度翻舊帳啊，係咁屌咗好撚耐，你都唔撚知佢。咁啊係咯，你仲喺度，咁啊哈佬仲喺度出鋪，又話叫佢揾我律師，屌你抹撚大你隻眼啦！揾個文員做乜撚嘢啊？人哋睬你都生氣，真係嘥氣啊！屌你自己癲啊，癲埋一邊啊，係咪先？我冇睇寶寶好耐啦，俾你屌嗰次屌咗完我之後都冇啦，唔搞佢，佢搞你啊嘛。其實寶寶係有啲點講呢？個形式同哈佬一鳩樣嘅。正確嘅嘢佢唔去報，亂估，欺騙觀眾。煲煲係咁嘅人嚟嘅。而家煲煲嗰啲直播冇人睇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人再信佢啊！所以真係邪，真係確實啊！你邪不能勝正，因為我呢啲行得正企得正，冇即係都冇話去吹作大乜嘢。你哋嗰啲吹啊作大啊，喺度屈人啊嗰啲，肯定自己食翻回力鏢啊！呢個係事實嚟嘅。淨係講到話450萬攞唔到啫嘛，我俾料啊，煲煲姐吓，就俾到咁多，跟住完啦。喂，攞唔到我咪知道個結果咯。吓，跟住嬲尾已經喺度吓唔理啦。佢話你作新聞啊，咁樣佢哩夸啦嘢啊，咁樣。佢唔癲咁樣，唉，兩個癲吓，哈佬又癲，你又佢又阿煲煲姐又癲，係咪先？初頭阿大家姐叫我出翻嚟趁阿峰嗰陣時，咪講啦咁樣，即係都係講阿肥西啲嘢嘅。咁跟住佢自己又喺度繼續作。阿峰喺直播都講啦，下個嗰隻即係臭爛煲。即係鬧到阿煲煲姐好犀利嘅，我都冇鬧過煲煲姐，由頭到尾我冇即係冇攻擊過煲煲姐嘅，係我嗰啲粉絲，因為阿煲煲姐成日鬧我啲粉絲嘛，係我啲粉絲鬧佢，但係佢就係咁捉住我嚟屌，捉住我嚟鬧，我有鳩佢，我仲叫我啲粉絲，我話你唔好同佢嘈啦，好似哈佬話我叫佢出片咧鬧煲煲姐。因為煲煲姐話鳩佢把聲難聽啊嘛，乜乜柒柒，佢自己唔撚憤氣啫。佢錄嗰啲片啊，我擺咗唔知一條係佢錄嘅鬧煲煲姐，之後嗰啲我都冇擺啊，因為我都費事同人嘈交啊。因為冇必要同呢啲咧，即係三番嘈啊嘛，做咩要嘈啫？大佬直播，喂，我出樣嘅，我冇理由咧，好似一個潑婦咁樣咧。同佢屌過噶嘛，有咩意思啫？佢又唔係我目標，我目標係肥西，係咪先？我開個台都係講阿肥西。最搞嘢，大佬，我喺銀家人嗰邊，即係泰家人嗰邊 cap 啲嘢俾佢睇啲啊嘛。喂，你要 fair check 噶，係咪先？fair check 又冇 fair check，跟住就喺度講啦。人哋懷疑啫，佢就當係真咁啊講得噶啦，跟住開台講啊，黐線！喂，我哋要做一個 KOL 都好，點都好，你一定要人哋講嘅，你要 fact check 係唔係？好啦，我上個禮拜未反面，我收到已經台灣重量級嘅case 俾佢，我 fact check 晒啦，然之後俾佢報，佢唔肯報，係要做五索吓，五索甩頭髮，好大迴響咩？唔大迴響嘅，佢又唔係 KOL 啊，五索係咪先？
保險啫嘛，林作嘅保險啫嘛，吓。咁喂，講真，你做台灣新聞好撚過啦。我睇到台灣啊，重量級就係報導嗰單嘢，個個都即刻開到台啊，每日有三千人數入去。屌一個台啊！若果我嗰日報嘅話，淨係報台灣啊，我都開到台啦。同埋我都唔撚知嗰時佢出去把聲啫，我出樣。煲煲姐都係攻擊我，又話我老，又話我唔夠佢靚，根本都唔撚關佢事。即係佢自己咧，跟住又捉煲煲姐嗰啲咩話又財商又乜柒咁樣去出片話阿煲煲。跟住佢自己喺嗰啲片度講話，唔知出幾多集喺度呢，話每一日啊要出條片去反啊煲煲。唉，我都覺得黐撚線嘅，我真係為咗佢出片有冇咁撚戇鳩啊？你知唔知我幫佢喺哈佬擺一條片喺抖音，我要做好撚多嘢㗎，又要配字幕，跟住又要呢 cut 咗一啲唔應該呢嘅嘢，好撚多嘢做㗎。佢又講到我好撚似就咁樣攞佢啲片啊，就咁樣擺落去咁簡單嘅真係。所以咯，你又唔知喺日間嗰度咯，咪又係 cap 咗一段對話俾佢，就話咩柯林林同阿火麒麟夾埋係咩25，跟住佢咪出咗條片啊，跟住我咪即刻喺度話，喂，我話日間啲料啊，人哋日間唔講啊，我話你唔好擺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係嘅日間就擺咗啦，我唔撚係撳住佢呢樣嘢，佢仲肉酸多啲啊！我同你講，由得佢啦，過咗去，唔好煩，唔好唔開心。而家係咪開開心心咯，生活咯？我而家佢搞到我而家對 YouTube 睇其他台都冇咩興趣。我而家煲大陸劇好過喺 YouTube 煲大陸劇。最搞嘢，佢曾經得閒吹水呢個台呢，開頭諗住擺大陸轉載大陸劇落嚟嘅，點不知俾人話佢侵權，跟住佢落架，先開翻個得閒吹水呢個台出嚟。原本佢得閒吹水諗住呃啲觀眾翻嚟嘅啫，唔係做台嘅，就係做大陸劇。即係喺啲抖音啊，或者微信下拉啲大陸劇落嚟，然之後轉載上嚟嘅啫。點不知人就話佢侵權。Q 嗱，你跟佢咁耐，你仲唔知佢咩作風咩？佢淨係中意搞事搞非，同埋中意咧喺度呢個台喺度咧漏交嘈嘅咋，佢不嬲中意漏交嘈噶。呢樣新聞又唔做，嗰樣新聞又唔做，鋪撚埋呢個撚晒氣嗰啲咧，佢就走嚟鋪黐撚線嘅。梗係知啦，大佬，我跟佢差唔多，真係一年，係咪啊？一年多少少啦，因為佢講潘揈揈係上年2月啊嘛，係咯，一年多1個月啦，我跟佢太清楚太了解。係咁撚懶，又唔肯做功課。你睇下佢出啲鋪啊，全撚部3更半夜出㗎，使唔撚使瞓啊？係咪湊仔啊？呢個人有乜撚嘢用啊？淨係掛住上網睇人哋嗰啲片，淨係咧掛撚住睇下點樣扮靚。又人哋啲煮嘢食，佢又 cap 落嚟，全部都係人哋嘅，你抄襲㗎，係揾唔撚到食㗎。哇！真係㗎，我瞓着咗覺，無端端又出片嚇，因為佢一出片我未退訂㗎嘛，未退訂閱㗎嘛，佢凌晨跟住又出，我 Facebook 又出，屌你想點啊？你真係唔使瞓㗎嚇，跟住再睇翻嚇，原來仲有點零鐘又出。好啦，出完佢真係唔使瞓咁樣，佢好似起身睇外國股市，跟住第二朝先玩港股。
好似上個禮拜四，咁我咪嘈鳩佢咯。佢話你喺度嘈，跟住我上週我贏咗錢，下週我輸撚翻出去啦，輸多500蚊啊！跟住關我撚事啊，係咪先？佢有撚玩啊！美股啊，佢算把啦，佢有撚能力咩？真係贏嗰雞碎咁多，贏嗰128一日嚇，係佢攞出嚟養嘅啫，咁撚收家，即係賺128啦，佢出去做啡粉都揾到啦，使撚嘥咁撚多時間咩？黐撚線嘅佢都咁撚勁啊！就唔撚使搞到阿欣嗰度係負數，即係仲要人哋俾咁多你啊，仲要係唔撚對數啦，係咪啊？收撚皮啦佢，俾佢投資都好撚笑啦。假設俾5000蚊去投資，一個月先幫你賺嗰8嚿，嘥鳩氣啊！屌，人哋諗住你一日可以賺8嚿，就話擺你喺嗰度一個月啫。屌，你擺一個月先可能賺8嚿啊，嘥鳩氣啊！呢樣嘢你可以攞出嚟笑。若果俾蒲鋒鋒睇撚到嗰啲數呢，真係蒲鋒笑撚到碌地。講撚到自己係專長，好撚叻，好撚叻，扣埋手續費先賺嗰2嚿，有幾撚叻啊？算吧啦。佢show 俾我睇呢。6月3號阿欣個數，同埋阿門7月3號條數呢，俾完我睇，佢驚我擺出去俾人，佢即刻 delete 晒啲嘢嚇，即係人哋俾錢佢貨嚇，俾錢佢借錢俾佢都好啦，入錢俾佢都好啦，全部 delete 晒，唔想俾人知佢啲醜事。你咪已經 cap 咗俾阿欣咯，咁嗰條數係跟住噶嘛，你 cap 咗圖俾阿欣噶，佢 delete 得太遲啦咁樣。你唔好撚 delete 佢啲嘢啊！第日如果人哋又係捉撚住你，你攞撚翻啲證據出嚟啊！冇撚又俾佢一言堂啊！Hello，即刻係同我嗰度對話錄度 delete 咗呢2張相啊！你知啦，佢口口聲聲話自己好撚多證據啊嘛，所以你都唔好撚蝕啊，知唔撚知啊？有 back up 啊，最好 back up 咗佢。如果唔係佢拆屋咧，你就乜柒都冇。